關愛座咁樣，好開心啦，皆大歡喜啦。點解知佢兩條友喺度唔知爭咩喎？又話即係揸拐杖坐玻璃邊嗰個阿婆咧就瘦啲嘅，咁就話佢隔離嗰個阿婆咧肥大啲咧，就話佢撞到瘦嗰個咁樣。肥嗰個撞到瘦嗰個，跟住喺度鬧啦，鬧足全程，由旺角鬧到翻大埔，都未鬧完。然之後車廂當然係冇人理佢哋啦，因為唔係牽涉呢個世代鬥爭啊嘛，冇人會加入嘅。咁嗰個瘦個婆咧，率先發難啊！話你撞到我啊，逼到埋人哋撞到玻璃啊！我亦錄影咗你噶啦，我陣間報警啊！睇下你等差人嚟評下你。喂，呢條女頭先阿 Sonia 喺灣仔嗰度見到佢喎，灰色格仔。間隔物嗱，佢又行翻轉頭喎。嗰個灰色間隔物喎，佢係咪跟蹤我哋啊？有冇人睇頭先台？今朝今唔夠電啊，應該冇叉電啊。真唔真啊？佢喺灣仔見到啊嘛，你哋有睇頭先有睇台，啲衣着一模一樣喎。嗱呢個咯，嗰個灰白襪咁樣咯，佢係嗰啲Lake Warmer嗰啲咁嘅嘢咧。頭先講到話嗰個瘦嘅阿婆就率先發難啦，話拍咗片啦，想報警啦。跟住個肥個阿婆咧又不甘示弱啦，又鬧翻轉頭啦。同埋嗰隻手部開始有動作啦，喺度壓下咁樣啦，即係好似想撞人與唔撞人之間咁樣啦。但係就冇真係撞落嗰個婆度嘅。跟住後尾我就塞耳仔啦，聽 YouTube 啦，咁啊唔係好詳細聽到佢哋鬧乜啦，但係都係嗰啲咯。你識唔識法律㗎？你都冇文化嘅，撞到人又唔道歉咁樣嗰啲跟住個肥啲個阿婆又話：你撞到我先㗎，咁樣開始喺度分先後啦。好似小學雞咁互相指責，佢哋可以真係拗足半粒鐘喎。但係個問題係冇結果喎，佢又唔係真係報警，佢哋又冇人幫拖，又冇人幫手。即係如果你係世代之爭咧，會有啲好事之徒會加入噶嘛，或者係睇唔過眼，可能老人家同細路仔嘈交咧，咁就可能又會有啲人加入噶嘛。但係老人同老人嘈又冇人加入。咁問開到幾點？真係唔知啊！睇下有咩行啦，因為我琴日又行油尖旺，我琴日又行咗油尖旺，因為比較夜啊，冇發掘啲咩地方去啊，驚行嚟行去都係呢度咧，有啲悶啊，所以行到攰同悶就收咯，可能。
撞到人其實可以㗎，但係警察就好大機會佢會同佢講話咁喂，你兩邊都有喐手喎，你兩個喐共咁樣啊，兩邊都有喐手喎，兩邊都告喎，如果告起上嚟。呢度唔知做咩喺度，係猛咁喺度撥。